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係春日，今日帶大家嚟呢個寶華站，深圳地鐵嘅5號線寶華站裏邊參觀乜嘢呢？參觀一下灣區之眼呢個商場。咁我哋一開始就由深圳灣口岸過關，搭乘呢個13號線去到後海站，再轉呢個11號線去到呢個前海灣站，再轉5號線就嚟到呢個寶華站。咁寶華站咧就喺 A1 出口出嚟，A1 出口出嚟，咁一上到嚟咧，右手邊斜斜地咧就係呢個灣區之眼嘅入口啦。咁灣區之眼嘅就分左右兩邊，即係南北兩區。點解咁得意咧？明明係一座大廈可以做晒，點解要分兩座咧？原因就係好簡單，就係因為佢有個隧道，有條行車隧道就分隔咗南區同埋北區啦，就形成咗一對眼睛啊，變咗。咁嚟到呢度有咩好參觀咧？嚟到呢度咧，喺呢個灣區之眼北區嘅入口入邊，一入嚟咧就係一間書店。哇！呢間書店犀利咯，樓高2層啊，暫時係樓高2層，2層都係書店，地下同埋2樓都係書店。B 一層咧就未開 ，B 一層仲喺度趕工裝修緊，而 B 2層咧就有一間個個都識嘅瑞幸咖啡喺度。咁如果你大家需要飲咖啡咧，就要落到去 B 2層嗰度飲咖啡啦。嗰間瑞幸咖啡9個9一杯啊，唔係香港嗰啲30幾蚊一杯喎，9個9一杯，加埋嚿蛋糕都係10鬆啲蚊。咁言歸正傳，就翻嚟呢個書店啦。呢間書店咧入邊就裝修非常之簡單，但係咧每一個地方都好舒服，行得好輕鬆，同埋佢位置空間就非常之寬敞，真係一啲局促感都冇。同埋仲有一樣嘢，即係深圳先有或者係國內先有嘅書店，就係佢留好多空間俾啲讀者喺度閱讀。佢唔係要你買書喎，佢係要你閱讀。你閱讀咧，你可以買，可以唔買。佢真係留咗好多空間俾你哋個個喺度揸住本書喺度睇，而唔係學似香港嗰啲書店咁樣逼逼疊疊，周圍支支咗咗喺度，即係一定要你買翻屋企慢慢睇啦。但係佢呢度真係非常之空間充足。咁由於咧我嚟呢日咧就過晒嗰啲國慶啊、中秋假期，咁人咧就開始冇之前咁犀利咁多人。好啦，咁我哋參觀完1樓就上2樓。咁2樓咧望落去下邊中間嘅 B 一層咧就仲未開嘅。好啦，一上嚟咧，好簡單，望到一個4個字，一個英文字，一個卡通公仔，一個2個讀書，呢2個簡體字，外邊依然都仲係趕緊工裝修緊。但係室內咧就好得意喎，真係好似成間咖啡室或者係商場裏邊嗰啲food court 咁樣嘅。但係你真係感覺唔到係一間書店嚟嘅。佢靠窗門嗰邊咧就擺咗一行台凳喺度俾你哋坐喺度睇書。咁你真係唔似係一間書店咯，就咁睇落去。但係北區呢面咧，就如果可以睇嘅，就只有呢間書店係喺個商場，喺呢個灣區之眼嘅中心點嘅地嗰個範圍之內嘅2層樓。咁至於灣區之眼嘅南區有咩睇咧？一眼望入去咧就係呢間民族館啦。跟住咧就只有一個4維空間，4維空間裏面嘅門口擺咗一部非常之巨大嘅模型喺度。呢個模型咧就叫做太空軍亞洲艦隊。如果喜歡模型啊、喜歡砌模型啊，或者係喜歡睇模型嘅咧，呢度真係值得嚟啦！呢度成個係免費嘅喎，記住喎，係免費嘅戶外裝設嚟嘅呢個。你睇下做得幾精緻燈效就十足啦。模型咧亦都係相當大即係目測啦有起碼打橫咧有3個我咁長啦，闊咧就有2個我咁闊啦，
高咧就有2個我咁高啦，即係我都6尺高噶啦，係咪先？我都6尺高噶，我行埋去都係好渺小嘅啫。咁其實咧呢個4維空間外邊呢個模型咧，就係模型咪相當之受歡迎噶啦。如果我中意砌模型嘅，我都影個不亦樂乎，都嘥咗唔少呢個記憶卡嘅位置噶啦，喺度影啊影，每一個地方都好細緻咁影。就算連埋嗰個太空軍嘅艦隊，即係亞洲艦隊嗰個牌，我都影咗唔少啊！但係奇怪喎，隔離嗰間麥當勞咧就好似未開嘅，冇人喎，又冇燈喎，可能未開啦。我就真係想話入去嘆下冷氣都唔得啦。咁睇完呢個4維空間就上翻去，跟住咧就轉入一條咁嘅時光隧道。個牌寫住時光隧道，但係我幾得意喎！我由頭行到尾，真係一個人都冇㗎，影得非常之開心。即係如果你話喜歡影相啊、喜歡影片嘅人咧，你真係好開心嘅。見到呢啲地方，即係一個人都冇，俾你任由你自己發揮，中意行快啲又得，行慢啲又得，斯斯然行都得，好正。呢種感覺我係最中意嘅，即係好似好自由自在咁樣喺呢個空間嗰度遊走咁樣咯，好得意。呢個亦都係南區灣區之眼嘅南區地下一層，即係 B 一層。佢出邊咧就係露天嘅喎，好得意嘅喎。上翻去咧就有翻呢啲咁嘅小朋友嗰啲打卡位啊，或者有啲朋友中意喺呢啲地方打下卡，佢亦都有。因為呢度空間真係好大，好正。佢仲有一啲無人駕駛嘅巴士供應俾大家可以乘搭嘅。咁節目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就粗略咁介紹一下灣區之眼俾大家認識。多謝各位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